Hello， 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間仔 Fishing Live 啊，係啦，咁今集咧我哋又上到嚟小東艇，咁但係咧今集咧我哋就唔係去釣魚啦，係啦，咁相信唔少朋友喺新手嘅時候咧，喺呢個 Google 啊或者去 Facebook 啊問朋友爬問嘅時候咧，都遇過唔少嘅阻滯啊，咁啊要買架撐，想買架撐嘅時候就去 Google 揾一大輪，可能揾個一個禮拜啊。係咁不停問朋友啊，最後都係得唔出啲咩結論嘅。咁今集主要都係想同一啲新手嘅朋友去介紹翻應該點樣去買一啲架撐，買一啲嘅裝備係啦。咁市面上嘅竿咧五花八門啦，咁啊非常之多係啦。咁但係其實都離唔開一個 range 嘅係啦。咁都係一啲調子啊、重量啊、長度啊。咁邊一度需要用啲乜嘢嘅架撐啊？咁樣係啦，咁係啦，咁喺度戴定頭盔先啦。咁今集嘅內容咧，主要都係我自己嘅經驗啦，船長自己嘅經驗啦，係啦，咁去講解嘅。咁唔一定同大家可能上網做到嘅功課，上網揾到嘅資料，可能未必係一樣嘅。係啦，咁同埋咧，戴多個頭盔就係100個人有100個釣法，100個諗法，係啦，咁呢集咧都係分享我自己嘅諗法啫，係啦，咁可能有朋友咧會睇過我嘅上一條影片啦，咁應該會講過類似嘅嘢嘅，但係嗰條片咧就因為有少少問題啦，所以就落咗架，係啦，咁唔緊要，咁我哋今集咧就再重新拍過一次，咁希望會講得好過上一集啦。咁趁而家小東船長仲整緊嘢嘅時候咧，同大家介紹下新手們必須要嘅其中一樣裝備，就係呢個偏光鏡，係啦。咁戴咗偏光鏡之後咧，第一啦，因為太陽咧佢曬落去個水度咧，其實係會反射一啲光嘅，即係大家好殘眼，大家都知㗎啦，係啦。咁戴咗呢個偏光鏡之後咧，其實會遮走咗水面嗰陣光咁咩原理我就唔太清楚啦，係啦，我唔係嗰方面嘅人才。同埋戴咗之後個好處，除咗冇咁殘眼之外咧，如果有魷魚啊，水下邊有啲魚啊、魷魚啊追翻嚟啊、行過啊，你都會見到啊。係啊，咁如果你唔戴嘅話咧，就有機會有魷魚追翻嚟嘅時候咧，你就見唔到嘅。所以呢個偏光鏡咧，我覺得係釣魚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咁但係有一個缺點啦，叫唔叫缺點咧？缺點啦，係啦。咁就係呢個偏光鏡咧，即係可能你唔戴面罩嘅情況下咧，你釣完一日魚之後，你就會有個眼鏡印喺度嘅。所以大家如果有機會出艇啊，或者去海邊釣魚嘅時候咧，戴咗偏光鏡咧，記得如果你係貪靚嘅話，記得要戴埋個面罩。如果唔係貪靚嘅人，應該會後悔。係啦，咁我哋揀竿嘅時候咧，我哋首先要知道喺市面上，咁我哋目前咧就有兩款嘅竿啦。咁一款咧就係有街竿，係啦，咁目前咧最主流嘅釣魚竿啦。係啦，咁有街竿啦，咁佢嘅優點第一，佢易於清洗。咁因為你要洗竿嘅話咧，你只需要洗呢啲街嘅窿窿，咁洗走啲海水就 OK 噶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佢喺拋頭嘅時候，或者你需要喺腳邊就咁放條絲落去嘅時候，係啦，咁呢啲有街竿咧嘅優勢咧，就係出絲暢順，係啦。咁而另一款咧，我哋就係中通竿。咁中通竿係啦，咁佢就冇街嘅，嗱成支咁樣一支竿啦，佢冇街，佢唯一一隻街咧就係穿絲呢個位。咁佢呢個中通竿咧，對於我哋需要喺大風嘅時候作釣咧，嗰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其實咧，佢呢支竿咧就係喺呢一個街咁穿條絲入去入邊，經過個支竿嘅內壁，係啦，咁就喺竿頭呢度出翻嚟，係啦。咁第一佢可以減少喺空中滯留嘅魚絲啦，咁令到好似而家現場咁大風啦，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感唔感受到？係啦，咁大風嘅情況下，咁佢可以有效於減少喺空中嘅滯絲，咁從而減少影響嗰個隻蝦喺水入邊嘅軌跡啦，減少影響我哋自己嘅判斷啦。係啦，咁呢支竿仲有個優點咧，就係有效咁減少個纏繞竿頭嘅情況。
係啦，因為有街桿咧，你有時拋桿啊，或者有風吹嘅時候咧，佢好容易就會翹住咗呢啲街嘅。咁如果呢一個唔小心咧，隨時就炸㗎啦。呢支中通桿咧就可以有效減少呢啲情況。佢唔會話完全唔會翹實嘅，但係有效於減少，可能減少咗90%呢啲情況。係啦，咁但係佢嘅缺點咧，就係佢清洗相對上冇一啲有街桿咁容易。係啦，咁保養就比較困難啦。因為佢呢支桿咧，你要清洗嘅時候咧，首先你要喺個桿頭咁啊沖水啦，沖走入邊嘅海水，避免入邊積鹽。係啦，咁另外咧，其實佢入邊有一啲塗層係疏水塗層嚟嘅。咁當你吊到咁上下，吊咗10次8次咁樣，你就可能需要買一啲補充劑去到補翻噴翻入邊嘅塗層。係啦。OK， 咁我哋考慮完我哋要嘅桿型之後，咁我哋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我哋要選擇我哋嘅長度。係啦，咁魚竿嘅長度咧，通常我哋岸上邊就會用呢個8尺以上。係啦，咁如果我哋船釣嘅話咧，就會用呢個8尺以下。係啦，咁點解咧？咁因為岸上面大家可以睇到岸上面咧，除咗礁石之外，咁其實咧佢嗰個水下咧，其實都仲有礁石嘅。係啦，因為如果你太短嘅話咧，你根本就跨唔過啲礁石，或者你要行到好落。咁如果啲礁石延伸到好出嘅話咧，你根本就釣唔到嘅。係啦，咁所以咧岸上邊比較建議就係用8尺以上。係啦，咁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喺岸上面，我哋移動嘅機動性冇船嚟得咁大，即係我哋轉位，你轉位你最多咪企過隔離幾嚿石。俾你企多條膊好未？係啦，咁船咧就我哋可以轉去第二個區域，所以咧喺岸上面咧，我哋搜索範圍需要比較大少少。咁我哋用呢個長桿嘅時候咧，就嗰個搜索範圍就可以增加啦。係啦，咁點解嗰個岸上面8尺以上，咁嗰個搜索範圍會增大咧？因為你支桿長，咁你嘅拋投距離就會遠咗啦。係啦，咁船上面咁嗰個搜索範圍冇需要去到岸上面咁大，係因為其實船長車你去一個地方釣魚，咁其實理論上咧嗰度附近都會有魷魚嘅。好啦，咁另外一個岸上面用長桿嘅意義就係用長桿，我哋可以喺一個適當嘅距離啦。咁如果遇到一啲好大風嘅時候作釣，即係好似而家咁啦，咁大風唔知大家聽唔聽到？係啦，咁我哋支桿咧就要盡量指向水面，係啦，咁去減少呢個空中嘅滯絲嘅，盡量減少啦，避免去影響咗一個蝦嘅軌跡啦，咁影響咗自己嘅判斷。係啦，咁講翻少少啦，咁其實有街桿，仲有一個位比起中通桿會舒適啲嘅就係，因為佢條絲喺出邊啊，佢條絲係街與街之間。咁如果大家即使垂低咗支桿向住海都好，佢呢啲絲咧喺街與街之間嘅絲咧，都一樣會食風。係啦，咁喺架船上面咧，我哋用一個8尺以下嘅桿啦。係啦，咁如果我哋用得太長，會有啲咩缺點咧？係啦，咁好似而家咁樣。我後邊有2支桿，係啦。咁如果我用得太長嘅時候，我又吊住隻蠔蝦喺度，我準備拋投，係啦，我又唔望嘅時候，咁其實好容易就一嚟啊打到人哋支桿啦，係啦。咁打到人哋支桿咧，咁如果熟嘅就唔會鬧你啦。咁如果唔熟嘅話就好難講啦，係啦。咁打到支桿，最壞嘅情況就係隻蝦會勾到人哋支桿啦。咁如果你唔知又拋出去嘅時候，隨時就炸桿啦，係啦。咁啊最後蝕底嘅就係你自己啦，因為你整炸咗人哋支桿咧，就要賠錢嘅。喺船上面用一啲長桿，除咗好容易翹到人哋支桿之外咧，咁其實咧嗰個支桿咧，你越長，咁其實咧就越聚手嘅，係啦。咁當你聚手，你又要不停做動作嘅時候咧，其實會比較辛苦啊。所以短桿，因為佢嗰個聚手嘅情況相對上比起長桿係少啲，係啦。咁所以自己玩成日做動作啊、拋投啊，都會比較上舒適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大家中咗魷魚之後，咁啊通常咧就會需要俾隔離嗰個撈嘅。咁如果你支桿咁長，咁我要去到好後先幫到你撈，會變咗非常之麻煩咯。係啦，咁如果我用短桿，
咁其實我譬如而家呢度中咗，我只要去到隔離，咁但係人哋已經可以幫我撈到啦。咁用長竿，我要去到呢度船中間，我喺船頭釣要去到船中間，人哋先幫我撈到。係啦，咁啊呢個亦都係一個船用太長嘅竿缺點之一啦。係啦。好啦，咁我哋考慮完呢個一支竿嘅長度之後咧，咁我哋跟住落嚟就要知道一樣嘢，就係一支竿嘅調子。係啦，咁普遍市面上面啲竿嘅調子咧都會分為 L 啦、M 啦、H 啦，係啦，咁亦都會有其他一啲可能 U 啊，或者一啲冇標示調子啊，咁但係我哋而家講嘅係普遍，係啦，普遍一支竿我哋會有嘅，即係廠方標示嘅調子係啦，咁就係 L 啦、M 啦、H 啦，係啦，咁即係軟啦、中啦同埋硬調嘅，係啦，咁啊L 就係軟啦 ，M 就係中啦 ，H 就係硬調咯。咁佢哋之間會作出一啲好多嘅配搭嘅，係啦，一啲廠方可能會配搭一啲LML 啦、MMH 啦去做呢啲配搭嘅。通常嚟講，咩為之配搭咧？咁可能竿先，即係竿頭前半部分位置，可能就係做一個 ML 啊，或者M 啊咁樣一個調子。咁竿嘅後半段咧，就會做一個M 啊或者 MH 嘅調子。係啦，咁首先我哋講下軟調啦。咁軟調咧，顧名思義就係非常之軟啦個竿頭，係啦。咁啊即使你中一隻可能20 cm、20幾 cm 嘅魷魚，都會去到竿腰噶啦，咁啊可能個弧度會非常之即係旁人睇落去可能會哇你中隻魷魚好大啊咁樣，咁我哋稱之為換味會高嘅，係啦，即係比起相對上硬調、中硬調呢啲調子嘅魚竿咧，換味會非常之重嘅，係啦，咁啊咁同埋啦，中咗魷魚之後啦，因為佢軟啊，所以佢能夠達到一個射力。令到一啲魷魚咧，想要甩鈎咧，亦都比較上會困難少少。咁當然軟調亦都有缺點嘅，就係軟調你需要更大嘅力氣去抽竿，係啦。咁因為佢射力啊，所以佢有一個打唔入嘅風險。譬如你抽竿可能細力咗，有機會會打唔入，即係可能大家中到針物包包嘅時候。咁可能要補多幾槍先至會打得入嗰隻魷魚咯，嗰隻墨魚咯。咁何謂打唔入咧？咁其實一隻魷魚或者一隻墨魚，佢食你嘅時候，佢唔係咁樣嚟食你嘅，佢通常都係抱住隻蝦，通常都係咁樣樣嘅。係啦，咁我哋當食你嘅時候，我哋要抽一抽，我哋就要後邊呢個散鈎打落去佢啲肉度。係啦，咁如果射力，咁啱啱我所講有機會打唔入嘅風險就係佢攬實咗你隻蝦，咁樣為之攬實咗你隻蝦。你抽嘅時候抽唔喐啊，你射咗力抽唔喐，有呢個風險。所以你要如果用軟竿，你中意玩軟竿，魷魚食你係需要大力啲咁樣抽，令到呢個散鈎打入佢啲肉度。係啦，咁呢個就係佢嘅風險啦。係啦，咁另外一啲軟竿其實因人而異啦，呢樣嘢就咁有啲人會覺得軟竿我做出嚟個動作係會舒服啲嘅。做出嚟個動作，我自己覺得我手部手腕呢個位置係舒服啲嘅，因人而異啦。有啲人覺得硬竿我舒服啲嘅，因為我唔使出太多力，我隻蝦都會喺水底跳起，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啦，呢個都係因人而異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講呢個中調啦，同埋硬調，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唔會集中去講一個硬調，因為其實咧市面上咧係冇一支全硬調嘅竿嘅，係啦，咁啊通常咧就會一支全中調啦，即係全 M 嘅竿啦，或者去做一啲配搭就係 MH 嘅竿會比較多嘅，係啦，咁我唔知一啲小眾啲嘅牌子會唔會有呢一啲嘅設計啦，但係以我所知就冇嘅，係啦，咁啊中調啦，咁中調同埋硬調咧，咁佢比較上係會針對於一啲筒長唔計鬚啦，淨係筒長30至到去40 cm 嘅魷魚，係啦，我哋稱之為呢啲叫大型嘅魷魚，因為
其實呢啲魷魚咧，佢越大嗰個當然嗰個反抗能力就越強啦。即係大家種完之後，支竿係咁，即係隻鮫係咁出絲，哇哇哇嗰隻咧，係啦。呢一隻調子嘅竿啦，係啦。咁啊操作上面咁會即係大家做緊動作嘅時候，咁啊其實即係主要都係講翻啱啱嗰樣嘢，因人而異啦。有啲人覺得，喂我做動作，我唔需要用啲更大嘅力氣去跳動隻蝦，咁我覺得舒服啲，係啦。咁呢個就因人而異啦。咁佢亦都有一個呢個硬度，亦都有一個少少嘅缺點啦。咁呢個缺點咧就係佢有呢個，如果你中嗰隻魷魚太細啊，佢有抽甩鬚嘅風險啊。係啦，咁啊你慢慢掉落去你就知噶啦。佢啲魷魚越細咧，嗰條鬚嘅越脆弱嘅。當你攞一支咁硬嘅竿，然後抽竿，大力咁抽，咁佢嗰條攻擊鬚咧係有機會會斷嘅。咁啊冇嘅魷魚噶啦。好啦，咁講完呢個長度同埋調子之後啦，有一樣非常之重要，對於各位釣魚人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嘢，就係一支魚竿嘅重量。呢個重量咧，對於你手部嘅影響咧非常之大。因為其實大家喺架船度又好，喺岸邊又好，每日拋頭做動作嘅次數，我諗講緊冇100次都有200次咁樣噶啦。係啦，咁啊支竿越重，對於你手部嘅負荷當然就越大。當然啦，嗰個重量就同呢個價錢咧，就基本上成正比嘅。係啦，咁啊越貴越頂級，咁啊支竿就會越輕。咁啊當然啦，除咗重量呢樣嘢之外，咁一支頂級嘅竿，靚嘅魚竿，咁佢嗰個材質亦都會同一啲入門竿咧係有分別嘅。咁啊一支頂級嘅竿啦，佢會帶俾你嘅信息咧，會比起一支入門嘅竿更加多咯，更加敏感咯，我覺得。佢會帶俾你潮水嘅變化，蠔蝦着地未啊？隻蝦係咪撞緊石啊？魷魚係咪食你啊？因為魷魚食你，唔係下下都食完就掹你走啊！魷魚食你，有時候可能只係輕輕彈一下。係啦，咁啊佢都會能夠帶俾你一啲呢啲咁仔細嘅信息咯，係啦。基本上咧，一支竿咧大概就七七八八啦。講到呢度，咁啊大家就記住我啱啱所講嘅長度啦。咁睇視乎翻你要岸釣，你中意岸釣定係中意船釣啦。咁啊釣子啦，你想玩一啲玩味重啦，定抑話一啲操作性更強，針對大型魷魚嘅釣子啦。咁重量你想要輕定重啦，因為人人唔同嘅，有啲人咧中意用重嘅竿啦，咁可能手感好啲咯。咁有啲人唔中意用輕啦，咁我自己就用輕嘅。係啦，咁啊每一間廠對於嗰個支竿嘅設計、調子、材質都唔一樣。係啦，咁其實建議大家咧，就係要落一啲鋪頭實地攞一支魚竿上手，去自己感受下呢支魚竿到底自己中唔中意，適唔適合自己。係啦，因為我同你講，譬如我同你講呢支竿，哇好好用啊，超好用，但係你一次都未攞過上手，係冇用嘅。咁建議其實大家上網睇完片又好，睇完呢條片或者自己 Google 完做完功課又好，其實最重要都係落鋪頭攞起支魚竿，自己去感受下。係啦，好啦，咁講完魚竿之後呢，咁我哋跟住落嚟就係鮫啦。係啦，咁我哋呢啲通常呢，我哋 fit 友呢就會用一啲叫做直鮫。係啦，咁亦都係大家可能喺淘寶啊或者大陸啊會睇到嘅紡車輪啊，呢啲叫係啦。好啦，咁呢啲咧有翻好多唔同嘅號數啦，1000、2000啊、3000啊，甚至乎去到1萬啊、2萬啊。係啦，咁我哋咧 fit 友咧係唔需要咁大隻嘅，我哋一般嚟講咧2500至3000已經足夠噶啦，係啦，因為貪佢嗰個藏絲量，因為我哋 fit 友咧。用嘅絲就係0.6至到1毫嘅 PE。係啦，咁我哋要需求嘅藏絲量咧就係譬如0.8啦，咁就係85米1毫85米。係啦，咁樣啦。咁其實建議，因為佢呢啲鮫咧有分淺杯同埋深杯嘅。係啦，咁啊建議其實買淺杯就足夠嘅。咁其實呢啲嘅 PE 咧
比起我哋常用嘅，即係可能釣魚常用嘅尼龍絲啦，嗰個線徑會比較細啊。咁如果你買咗一個深杯嘅話咧，你就咁打落去咧，會有好多空位剩啊。因為如果你空位越多，你嗰個拋頭就越唔順暢，咁嗰個拋頭距離咧，亦都會大大縮短嘅。係啦，咁同埋點解我哋要用啲細嘅鮫咧？因為其實盡量我哋去偷輕嗰個成支竿啊，連埋蠔蝦啊、乾鮫蠔蝦呢個釣組嘅重量啦。係啦，因為啱啱都講過啦，其實喺架船度咧，拋頭一日你係要拋好多好多次嘅。大家可能會問啦，哇，細得嗰幾 kg 力咁樣夠唔夠㗎？咁其實魷魚咧，佢嗰個力度咧唔會大得好誇張嘅，即係可能唔係釣魚咁樣一下衝就唔停嘅，唔係嘅，佢可能最多衝幾下就冇㗎啦，可能差唔多收到嚟又衝幾下咁啊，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啲細鮫幾 kg 力已經好足夠㗎啦，大家唔需要買咁大隻，因為到頭嚟最後隻手辛苦嘅都係你哋自己嘅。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會講一啲比較具爭議性嘅嘢，因為喺呢個釣魷魚嘅界別入邊啦，有啲人中意用孖臂，有啲人中意用單臂。咁啊，有啲人覺得孖臂會好用過單臂啦。咁我自己講我自己嘅見解啦，其實冇話嘅，我覺得啦，我自己覺得啦，戴定頭盔先啦。其實冇話嘅，我自己就比較喜歡用單臂。因為其實都係嗰個重量嘅概念咯，孖臂其實突咗一個臂出嚟，會重咗大概15 gram 左右咯。即係其實大家唔好睇少呢15 gram，呢15 gram 喺你全日操作起上嚟，你越攰嘅時候，咁嗰個15 gram 嘅重量就會被無限放大。咁啊，孖臂咁當然有佢嘅好處啦。咁大家可能第一次中魷魚或者頭幾次中魷魚，魷魚食你啦，抽完竿中咗啦，咁大家可能會手忙腳亂，捉唔到個臂，咁孖臂亦都會令到你更容易去捉到個臂啦，係啦。咁當然啦，呢啲都係原裝嘅配件啦，講緊，因為如果你講緊改裝件咧，個範疇就太大啦。因為改裝件亦都可以改變周一圈絲嘅長度啦，有人會覺得睇落去型啲啦。咁我都係講緊啲原裝嘢啦，到底用唔用咧就自己喜好啦。但係我見我身邊嘅人啦，即係我自己又好，我自己都係用原裝，呢個我自己原裝單臂。咁我見船長啊，呢樣嘢搞到船長，佢都係用一啲原裝單臂。咁大家可以不妨去買啲改裝件翻嚟試下孖臂嘅，咁你就會知道有啲咩分別嘅。咁亦都仲有一個好處嘅，因為其實啲鮫咧，即係可能你 fit 完之後咧，佢因為嗰個物理啦，我唔知嗰個叫咩，佢會自己向下，有時候自己向下咁樣。咁孖臂就會解決咗呢樣嘢。大家可以自己去決定孖臂定係單臂，冇話嘅，冇話邊個釣得多啲，邊個釣得少啲，冇嘅，最緊要自己用得舒服。咁一隻鮫啦，其實佢有分一啲叫齒輪比嘅嘢啦。大家可能自己去做功課啊，或者去鋪頭睇啊，都會見到有啲咩 H 啊、交叉 H 啊、P 啊咁樣呢啲。咁其實對於釣魷魚嚟講，我自己覺得就分別不大啦。咁呢啲講少少啦。其實就係你一圈絲10蚊沙圈可以收到幾多絲翻嚟。咁呢啲齒輪比對於一個新手最直觀嘅感受就係呢個轉呢個嘅實正度啊。咁P 啊或者 H 啊，你可能要出力少少，即係有啲實在啲嘅感覺。如果可能去到超高速版咁XH 嗰啲嗰一隻齒輪比咧，咁可能就你搞落去就有少少類似虛無少少嘅感覺，即係唔知搞緊啲乜嘢，即係好絲滑咁樣嘅，係啦，都係嗰句啦。其實釣魷魚就冇乜所謂嘅，係啦。咁我自己咧就係用呢個普通版啦，乜都冇嘅 LT 2500，LT 即係輕量化嘅版本。
好啦，咁啱啱講到啦，我哋用嘅 PE 就係0.8至1毫啦。咁其實點解我哋要用嗰個 PE 而唔係用尼龍呢？因為 PE 佢冇彈性啊，佢能夠傳遞到俾你，由於食你嘅信息又好，海底嘅信息又好，係一個好直觀、好敏感、好快速嘅一個信息傳遞，係啦。咁亦都佢嘅切水性係非常之好咯。好啦，各位唔好意思啊，接住落嚟關於 PE 嘅原始片段呢，有少少損毀啦，所以我有需要喺度以錄音嘅方式去講解翻少少。咁除咗切水性之外 ，PE 亦都具有超強嘅拉力值，面對同魷魚或者同魚搏鬥嘅時候，並唔容易折斷。咁所以咧，我哋普遍都會選擇 PE 線去做主線。咁但係 PE 線啊，因為佢係偏浮水嘅性質，所以非常之容易受洋流嘅影響。簡單啲嚟講就係好數越大，線徑越大，受到洋流影響嘅面積咧就越大，我哋稱之為泛流。簡單啲嚟講，即係洋流會推住呢條絲向住潮水嘅方向移動，令到你水下嘅鯉或者釣組亦都會跟隨呢個方向去移動，影響你嘅作釣，影響你嘅判斷。所以越細嘅線徑，越細嘅好數，受到洋流嘅影響嘅面積就越細。好啦，咁跟住落嚟，大家最常喺 PE 嘅包裝盒上面見到一個大數字。4、8、9、12，咁呢個數字咧代表 PE 線嘅積數，當中啦蘊含非常之複雜嘅技術。簡單啲嚟講，數字越大就代表由越幼嘅絲去織成相應數字嘅線，意味住數字越大，拋投順暢度越高，力量越大，反而耐磨性會越低，而積數嘅數字越低，耐磨性亦都越高。但係比較下其他數值就唔夠大積數咁高啦。咁當然啦，越大積數價錢亦都會越貴。咁一般而言，8積已經能夠足以應付絕大多數嘅魚種，咁亦都係最常見嘅 PE 積數。最後市面上分為兩款 PE，一款係單色線，一款係彩色線。單色線我哋一般稱為 casting PE。但係對於新手嚟講，我比較建議用返彩色，每10米一隻色嘅線會令你更好掌握蠔蝦同自己嘅距離。好啦，咁我哋繼續去片，跟住落嚟我哋會講拉腳。好啦，咁但係 PE 咧，佢亦都有一個缺點啦，就係佢嗰個抗磨能力比較弱啊，所以咧我哋就要用呢個拉腳，係啦。咁我哋通常釣魚又好 fit 友又好，咁 PE 咧最後尾會駁一條拉腳嘅。咁 fit 友咧通常2至3號拉腳就已經足夠噶啦。咁呢度有樣嘢要注意啦，係啦，咁大家要清楚知道你嘅 PE 個強度去到邊度。咁嗰個盒上面咧通常都會有寫幾多磅啊，或者幾多 kg 力啊。咁通常我見都係寫幾多 kg 力，係啦。咁個拉腳咧就必須要嗰個 kg 嘅力度咧係必須要弱於呢個 PE 嘅，因為大家隻蠔蝦好多時我哋都會去到海床位置。咁海床咧其實非常之複雜嘅，除咗有海草啦，亦都有一啲石啦。咁如果大家唔好彩掛咗底，當你條拉腳個力度強於 PE 嘅時候，大家去掹嘅時候斷嘅就係 PE 啦。咁當你斷咗 PE，你又要再綁噶啦。你每掛一次就綁一次，即係綁一次 FG 結啊嗰啲結，再駁翻條拉腳啊，咁啊非常之麻煩。咁所以咧，其實用一啲弱於 PE 嘅拉腳咧，咁大家掛底嘅時候掹斷嘅就係掹斷條拉腳咯，係啦。好啦。講翻正題就係條拉腳，咁點解我哋要用拉腳咧？咁通常咧我哋會用呢個卡磅嘅拉腳啊，係啦。咁啱啱講到啦，我哋隻蠔蝦咧會經常進入一個海床嘅位置。咁海床嘅位置咧，其實唔係一片平地嘅。咁有時好多時咧會有一啲珊瑚啊、大石啊咁樣。咁呢啲嘅碳腳咧有效，其實非常之有效去做一個抗磨啊。大家條絲可能磨到嚿石嘅時候，冇咁容易斷。好啦，咁我哋 PE 綁完一個拉腳之後咧，最尾就係綁一個快扣啦。咁呢個快扣咧，我認為喺呢個釣魷魚又好，咩都好啦，釣魷魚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嚟嘅。因為魷魚咧，你唔係
一隻姣蝦打天下嘅。有時候佢唔食嘅話咧，即係佢唔食你呢隻顏色嘅話咧，你係需要更換姣蝦嘅。咁呢個快扣咧，其實只要咁樣開出嚟，其實已經可以攞翻隻姣蝦出嚟，去更換其他嘅顏色啦，或者其他嘅紋理啦咁樣。其實嗰啲快扣嘅大細咧，我就平時用開呢一隻大細嘅，呢一隻大細嘅。咁其實呢一個大細嘅快扣咧，釣一啲30幾、40嘅大型魷魚咧，已經係非常之足夠噶啦。係啦，咁其實唔需要用到呢啲咁大隻，其實冇必要，唔係唔得，係冇必要嘅。咁用一啲呢啲咁嘅細 size 咧，其實已經足夠。咁當然我見有啲朋友都唔用快扣嘅，咁其實就對於 fit 友嚟講，我覺得就冇乜所謂嘅，只係呢個快扣係換蝦會比較方便。大家好啊，小東船長。咁我哋而家咧就會為大家介紹一下咧，我哋平時去到實體鋪咧會買到嘅姣蝦嘅種類。咁一般先講 size 先啦，我哋其實市面上大部分見到嘅都會係3號、3.5為主嘅呢兩個 size。其實3.0、3.5佢 stand for 咩咧？就係講緊個姣蝦嘅尺寸3寸、3.5寸。咁當然你喺選購呢個 size 嘅時候咧，咁你就考慮翻你當日嘅對象 size 個體積而去到做選擇嘅。當然你譬如嗰個季節可能係春天、冬天，你係針對一啲大型物種嘅時候，即係可能30公分、40公分再打上嘅大尾鰍或者真物嘅時候，咁你自然係可以選購一啲大啲嘅鯉目去到應對嘅。咁相反，你係可能係喺夏天或者入秋嘅時候選擇針對一啲小型魷魚、小型墨魚去到作釣嘅時候，咁你可以用翻一啲細蝦去到做操作嘅。揀完嗰個姣蝦嘅尺寸之後咧，咁我哋再睇咧就係講緊呢個姣蝦嘅重量啦。咁大部分嘅姣蝦咧，其實都會標明佢本身呢個鯉目嘅自重係幾多嘅。咁3號就大約14至16 gram 左右啦。咁而3號半大約係維持20至到22 gram 左右。呢個係一個正常嘅蝦嘅自重，但係要留意翻一點嘅就係鯉目嘅自重同佢嘅沉降速度完全沒有關係的。大家要留意翻呢一樣嘢。沉降速度咧，我哋可以喺包裝盒上面睇到嘅。其實大部分嘅情況下咧，佢都會有寫嘅。嗱，譬如呢一隻帶話嘅我哋叫搖頭蝦啦，其實佢嗰個沉降速度係大約係3.75秒左右會沉降1米嘅。咁其實相對於同一個尺寸嘅蝦咧，佢係沉得相對上比較慢，因為大約一般咧3號蝦就大約係3秒左右會沉降1米，係啦。咁如果你睇下，大家睇下呢一隻嘅3.0蝦咧，佢其實咧就係咧有寫嘅嗱，沉降速度咁啊，大概係4秒左右沉1米嗱。咁呢隻姣蝦大家都係3號半嘅情況之下，咁佢嘅設計呢一隻姣蝦相對上會輕身啲啦，20克。咁呢一隻姣蝦其實係講緊21克。論自重呢一隻自重係高啲，但係有一點就係你要留意翻佢嘅沉降速度並不一樣嘅。其實你可以喺個包裝盒上邊尋找翻佢，正常佢會有寫㗎啦。呢一隻蝦咧係講緊4.5秒沉1米，4.5秒沉1米。而呢一隻蝦我哋大家揾一揾，繼續揾到啦。咁佢咧沉降速度咧係3 second per meter， 3秒沉1米。換言之咧，大家喺相同流水、相同深度情況下咧，呢一隻蝦咧其實係會比起呢一隻蝦先着地嘅。咁我哋要點樣去判斷我哋當時嘅釣場佢需要換啲乜嘢蝦去到做作釣咧？第一就係我哋要睇釣場嘅深度先。釣場深度，如果你嗰個釣場可能譬如好淺水嘅3-4米，咁可能你會用一啲沉降速度比較慢嘅蝦，相對於沉降速度快嘅蝦係會有着數，因為你下沉嘅時間越耐，等候你嘅對象與攻擊嘅時間就會變長咗，相對上係會吸引少少嘅。因為太快着地嘅話，亦都會大大增加掛底嘅風險。咁所以市面上其實坊間好多唔同類型嘅蝦，大家去買嘅時候必須要睇清楚自己嘅要求，係啦，咁去到做選購嘅。咁如果釣場嘅流水速度比較快少少嘅話咧，咁
你可以選取一啲沉降速度比較快少少嘅蝦，咁去到同流水做一個抗衡嘅動作。因為如果流水比較快，而你當刻選用咗隻輕蝦嘅時候，並唔係話唔得，咁但係你嗰隻蝦可能會去到俾流水會衝到一個比較遠嘅距離先至會着陸嘅。咁當然你要係選用嗰隻蝦嘅時候，你要去判斷翻嗰日魷魚嘅活性，並唔係話全部魷魚一定到地嘅，全部魷魚係你隻蝦要到地先食你，咁你要去憑經驗去選取翻。即係當然你係每一槍釣嘅時候，每一槍你都可以試下更換唔同沉降速度嘅蝦，唔同嘅顏色去到做測試。咁關於鯉目上嘅設計咧，其實市面上咧都包羅萬有嘅，可以講係乜嘢新奇嘅嘢都有嘅。咁由以前最普通嘅一隻可能普通嘅鯉目，咁純粹係一粒圓一塊布，咁就形成一隻蠔蝦啦，加個曬膠咁樣就形成一隻蠔蝦。去到近代啦，出現一啲叫做可以移動嘅關節蝦啦，或者一啲叫做添加物，就係可能外部加啲類似鬍鬚咁嘅嘢啦，或者加啲腳啦。咁另外有啲可能係講緊佢入邊係做一塊閃片啦，去閃片去到做反光啦，甚至乎有啲係講緊係有響珠嘅聲，有響珠嘅聲。其實種種嘢都係去到度做係吸引魷魚嘅一個噱頭嚟嘅啫。咁即係呢啲就當然大家去視乎翻自己嘅喜好去買。因為其實老實講都係嗰句，呢啲蠔蝦大部分嘅色你掉落去，其實都會有魷魚去攻擊你。嗱，咁好啦，特別嘅形態我哋講咗啦。咁下一步咁我哋就選購相關嘅顏色啦。咁其實市面上你去到鋪頭都係噶啦，哇，5顏六色，紅橙黃綠青藍紫透明，冇着衫嘅乜嘢色都有。咁我哋究竟去憑啲咩嘢去選擇使用嘅顏色咧？咁其實不外乎幾個因素嘅啫。水清嘅時候，我哋用一啲自然色系，咁即係例如呢啲咧，例如呢啲相對上好似近乎魚仔咁嘅顏色嘅自然色。咁另外如果可能水濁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可能選購翻啲鮮豔嘅色系。咁當然你出到去，喂，可能大家都係鮮豔色，可能紅橙黃綠咁樣都係鮮豔色嚟嘅喎。喂，紅色冇食你，咁其實你可以不斷去到做調節，去到換嘅。所以其實你出去玩鯉目釣嘅時候，其實3、4隻蝦係並唔夠嘅。老實講，如果我哋作為日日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屋企嘅蝦100幾廿隻，有個長備喺船度嘅，都講緊30幾廿隻。咁啊，不斷去到釣嘅時候，去到做替換咯，係啦。咁一般你幾個原則啦。如果可能你出到去有時，例如依家東北風比較當季嘅時候，啲水色會比較渾濁少少。一般水嘅能見度佢可能1米2米左右。咁其實我哋要用一啲相對上深色啲嘅蝦咧，去到落到水嘅時候咧，等佢個對比度會大啲，咁就吸引翻啲魷魚去到視覺上有機會會望到你隻蝦。如果你用啲好淺色，其實你掉到落水嘅時候，你自己都未必睇得到，係啊。咁可能嗰個效果會相對上差啲，並唔係話唔食，但係個效果會差啲咯。好，咁建議新手去選購蠔蝦嘅時候咧，當然大約我估啦，你可能你第一次進行鯉目釣嘅，不論你船釣也好，岸釣也好，其實建議你最少準備定10隻鯉目先啦，最少。咁可能係5隻自然色系嘅鯉目啦，5隻鮮豔色系嘅鯉目去，因為你永遠都唔會知道你當天出到去釣場嘅時候，你嗰個水嘅個狀態、風個狀態係點樣。唔同嘅重量、唔同嘅顏色，建議你都選購翻，因為當你玩完第一次中咗毒之後，其實你會不斷徘徊喺咁香港嚟講啦，佐敦係會比較多釣具鋪啦。咁其實你可能一個禮拜都會去1、2次，去到各個釣具鋪，去到望一望，哇！今次出咗啲咩新款蝦啊，Daiwa啊、Usui 啊、Yamashita 好多新款嘅蠔蝦，其實好多都會吸引到你去買嘅，係啦。呢啲蠔蝦其實隻隻掉落海，佢有魷魚喺度嘅，隻隻都得食噶啦。我自己覺得，咁吸引你去買嘅啫。咁多五花八門，有啲好似輻射咁，有啲又生晒斑點咁，唔知咪生嘢咁樣，一樣都會食嘅，係咪先？吸引你去買嘅啫。咁又話有啲，哇又有鬚又成，哇好吸引啊！好似買埋試下咯，幾廿蚊隻係咪先？你買隻魷魚都唔知幾廿蚊啦，出去係咪先？
坊間好多傳聞話我傻嘅，我真係唔識覆你，但係我真係傻嘅，落嚟真係着補救生衣，咪陣間落咗水咧，我可能會幫你報警嘅，啊，小心啲啦自己，着救生衣啊，落鋪頭買翻件救生衣，充氣式救生衣，你值得擁有，耶、Hello， 大家好啊，係啦，咁今集嘅教學內容咧就差唔多啦，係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會有一個抽獎嘅環節。咁如果睇過上一條片嘅觀眾朋友咧，應該都知道啦。咁如果你睇過，咁啊歡迎可以滑去後邊嗱，但係千祈唔好咁交叉住，係啦，千祈唔好咁交叉住，因為我片頭講過啦。咁因為上一條片我哋有一啲少少嘅問題需要落架，咁導致成個抽獎咧冇辦法進行。係啦，咁為咗彌補大家啦，咁今次我會加碼再抽出一份獎品。嗱，咁呢份獎品相信唔少人會有興趣嘅。係啦，咁如果你未睇過嘅觀眾朋友咧，歡迎可以睇落去，大家一齊參加呢個抽獎噶。好，大家好啊，係啦，咁今集嘅主要內容咧就差唔多啦。咁希望本集嘅內容可以幫助到一啲新手嘅觀眾朋友去選擇一啲適合自己嘅釣具啦。咁我都係第一次拍呢啲內容嘅啫，咁如果有講得唔好或者講漏嘅地方，實在唔好意思。好啦，咁我呢一個小小嘅 YouTube channel 咧，已經經營咗一段時間啦，喺度為咗答謝大家嘅支持，大家一齊陪住我進步。咁另外就係想 support 一下一啲新手嘅朋友啦。咁今次咧就決定喺度同大家玩一個抽獎遊戲，係啦，咁啊嗰啲獎品咧就未必一定係好名貴嘅，咁希望大家就唔好嫌棄啦。咁我哋嘅獎品咧都幾豐富噶。咁我哋嘅獎品有兩個嘅Daiwa小斜孭袋啦，咁啊一個名額一個啦，咁呢度兩個係啦。咁我哋仲有呢個蠔蝦嘅出去岸釣啊或者船釣用嘅一個細盒啦，咁你可以裝啲蠔蝦入去係啦。咁我哋仲有呢個Daiwa兜，Daiwa呢個蠔蝦兜，唔知大家睇唔睇？Daiwa嘅蠔蝦兜。嗱，咁啊，大家可以出艇啊，或者喺屋企收藏蠔蝦嘅時候，咁啊篤啲蠔蝦入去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大嘅背囊，係啦，係啦，有一個大嘅背囊啦，咁大家可以出去岸釣啊，或者平時孭出街用啊都可以嘅，係啦。咁另外咧，我哋就有呢個 Emerald Joy， 係啦。咁啊，兩盒啦，每盒咧就有4隻，咁啊入邊咧啲顏色就隨機擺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感謝呢個唔願出名嘅有心人，係啦，咁啊贊助咗我呢個小小嘅頻道咧，咁啊贊助咗3隻嘅Daiwa Pit 蠔蝦，係啦。咁呢度咧都會係一份獎品嘅，係啦。咁以上嘅獎品咧就會抽出8位嘅幸運兒啦。好啦，咁當然唔止咁少獎品啦。咁大家睇唔睇到呢一度有個 logo 係啦？咁呢一個 logo 咧就係 Sea Hunter 海獵人游擊隊嘅 logo 係啦。咁適逢咧今年就係 Sea Hunter 海獵人游擊隊嘅10週年啦。咁我喺度咧就感謝會長禮爺咁啊贊助咗我呢一個小小嘅頻道，咁就贊助咗4份嘅獨家獎品啦。咁每份獎品入邊咧都會有呢個Sea Hunter 海獵人嘅一條毛巾啦。咁亦都會有呢個 Sea Hunter 嘅扣啦，係啦，咁一個扣。好啦，咁咧另外就有 Sea Hunter 10週年獨家設計嘅2隻蠔蝦，係啦，2隻蠔蝦。咁呢度咧總共會有4份嘅獎品，係啦，咁全部嘅獎品咧都係獨家設計，喺出邊咧係買唔到嘅。咁呢度嘅獎品咧，全部都會抽出去，總共就係12位幸運兒，係啦。咁抽獎嘅方法咧非常之簡單，咁只要做3步啫。咁首先幫我去 Sea Hunter 嘅 Facebook 專頁撳一個追蹤掣，咁第2步咧就當然係撳下邊嘅訂閱掣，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咁最後一步就係喺下邊嘅留言區輸入 Sea Hunter EGI Team 咁就得噶啦。咁得獎名單咧，我會喺12月1號嘅夜晚8點。透過 Facebook 嘅 Story、IG 嘅 Story 以及 YouTube Post 嚟公佈結果。咁喺度祝大家好運啦！咁如果大家都覺得呢條片唔錯嘅話，希望大家可以幫我將呢條片分享去一啲社交嘅平台，以及 follow 我嘅 IG。好啦，咁我係奸仔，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好啦，睇到嚟呢度嘅觀眾朋友呢，真係辛苦晒啦。咁我相信大家都睇咗45分鐘有多啦。係啦，咁我都冇諗到會剪咁耐啦。咁我原本係打算拍16至20分鐘嘅內容，
係啦，咁啊應該搞得掂，但係最後唔知點解拍咗咁耐。OK，廢話唔多講，咁我哋喺片頭度講過，咁今集最尾咧就會做一個加抽嘅，係啦，咁就今次嘅加抽咧就係抽一支魚竿。咁啊Yamada san親筆簽名嘅一支 Air 86M 嘅一支中通竿。嗱，咁呢支竿咧就比較適合去做一個岸釣嘅。係啦，咁上一集落咗架嗰條片有抽獎嘅觀眾咧，全部都會保留，係啦，放心，全部都會保留。喺嚟緊呢一條片，你哋睇到嘅時候出咗嘅呢一條片，咁就到時候再夾埋一次過抽嘅。係啦，好啦，咁啊抽獎嘅方法咧，咁就同啱啱嗰啲獎品係一模一樣嘅。咁去Facebook 讚好呢個 SeaHunter EGI Team 嘅專頁啦，咁啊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咁同埋喺下邊留言輸入呢個 SeaHunter EGI Team 咁樣嘅。好啦，咁最近咧SeaHunter 咧亦都開咗佢嘅 IG 啦，咁如果大家方便嘅話，可以幫我去讚好佢哋嘅 IG， 追蹤佢哋嘅 IG 啦，係啦。咁連結咧，我會放喺下邊留言置頂嗰度，咁大家可以喺嗰度揾齊晒所有 link 啊，去 follow 去讚好噶啦。OK，咁時間上咧，啱啱講過啦，我哋就12月1號會抽獎嘅，係啦。咁但係咧，應該呢條片出街嘅時候咧，我諗應該過咗好耐。原本我諗住係26年嘅1月抽嘅，咁但係我相信而家係12月23號啦，應該出唔切噶啦，係啦。咁啊我就將時間褪到去2月頭，2月1號係啦，2026年嘅2月1號，咁就夜晚8點，咁啊亦都係一樣啦。咁喺我嘅 IG 啊、Facebook 啊嘅 Story 會出一個抽獎 po 啦，咁到時大家中獎嘅朋友可以去嗰度睇睇，然後聯絡我啦，係啦。咁我亦都會喺 YouTube 開個 po 啦，咁亦都會喺下邊留言，咁啊邊一個觀眾中獎，咁我亦都會去提大家嘅。係啦，咁啊，大家留意翻你嘅 YouTube 上面嗰個 long 係啦。OK，好啦，咁啊，真係再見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